大家好，呢度係一誌電腦。今日呢條片咧，同大家對比下夢想12代同埋夢想12代 Air 嘅主要分別係乜嘢。咁呢部機嘅包裝咧就係咁樣唔同嘅。呢一個咧就係12，呢個咧就係12 Air。咁其實咧12咧嘅 config 咧係比12 Air 咧係高嘅吓。咁只不過係呢個新版本，呢個舊版本。左邊咧就係青春版。右邊咧就係旗艦版。咁首先我哋睇一個唔同之處先。首先處理器係唔一樣嘅，即係 CPU 唔同啦。一個係 S905，即係勁啲呢個係 S905。跟住1000M 同100M 嘅網絡分別。一個就係 AI 畫質功能，咁12代先有 Air 就冇嘅。咁跟住 USB 咧嘅主機就係一個2.0，一個3.0。跟住藍牙就5.4同5.0。咁呢張圖你可以 cap 低佢望一望。咁如果話我哋平時齋咁樣去用，咁用 Air 版 O 唔 OK 啊？咁係冇問題嘅。我哋睇睇兩部主機。呢個就係 Air 版。Air 版咧主要就係呢度有個 Air 喺呢度。咁呢一度咧就冇個 Air 嘅。咁喺外觀上邊咧，你主要係靠呢度可以睇得到。仲有邊個位？側邊嗱 ，Air 版係有 USB 3.0嘅，12係冇嘅。咁跟住望翻囉柚嗱，呢度就一模一樣啦，都係供電啦，跟住光纖啦，跟住 HDMI、LAN 線同埋 AV 呢邊冇變，前邊都冇變嗱。咁呢個就係兩部主機之中嘅分別啦。咁呢條片我哋主要咧就係開箱呢個12 Air， 就同大家講講佢嘅功能。咁其實配件上邊咧都冇乜特別噶啦，都係一個主機，跟住就係一個遙控，再加粒接收器。咁入邊就跟個火牛同埋 HDMI 線，仲有一張說明書。咁就咁多嘢啦，咁就唔再重複呢啲嘢，我哋收埋佢。直接咧就插 USB， 跟住就開機測試。好，咁跟住我哋就開始測試。當我哋駁着咗部機之後呢，我哋嘅遙控器就會自動進入一個工作狀態。咁你可能會見到一個 mouse 喺度喐嘅，呢個係飛鼠功能。咁如果我哋安裝嘅過程唔想佢喐呢，你只係需要撳埋遙控器呢個老鼠呢個嘴，佢就唔喐啦。係啦，咁唔喐我哋就繼續安裝。揀咗香港，跟住撳 OK， 佢會好快嘅，直接嚟到呢個畫面，就唔會俾你揀其他嘢嘅。咁入到嚟，我哋再要入去齒輪嗰個位置呢，去校翻我哋嘅 WiFi， 同埋校翻我哋成日講嘅嗰個 HDMI CC 設定。就預設我哋係唔開啟嘅。咁如果你要用呢個功能呢，你就自己開啟，因為部機出廠就唔開嘅。咁啊，主要呢樣嘢就大家留意翻啦。好啦，下邊我哋開始裝 Apps。咁首先呢，你要撳翻上去上邊所有應用嗰個位置。咁打開呢個所有應用呢，喺呢度有一個瀏覽器。我哋唔係用個 Chrome， 係用呢個瀏覽器。咁你打開佢，打開之後呢，跟住就輸入網址43066.cc。咁跟住撳一下遙控器嘅 Enter， 咁就會打開呢個網址啦。喺呢度我哋 total 要安裝3個 Apps 嘅。首先就係第一個叫 DR12 影迷星球，揀中佢撳一撳 OK， 咁佢就會進入一個下載嘅過程啦。咁呢度我哋會將個速度咧拉快少少嘅，因為安裝嘅時間都頭尾裝埋可能需要3幾分鐘時間。咁你裝完佢就會提示你安裝完成。咁跟住我哋再裝個背景影視。咁裝完背景影視呢，仲要裝埋下邊一個外唱。外唱呢就係一個卡拉 OK Apps 嚟嘅，
頭先裝咗2個，而家裝呢個外牆，揀中都係撳一撳 OK， 咁就根據佢嘅提示撳確定，咁就 OK 啦。咁啊，最尾我哋仲上去安裝埋個 DNS。如果你想用成人台咧，你唔裝呢個私密 DNS 路由咧，就睇唔到嘅。咁你要裝埋呢個，睇背景影視之前咧，要開呢個 Apps 嘅。係啦，咁裝完呢啲就基本完成啦。咁我哋就褪翻出嚟，喺左下角撳一撳個加號，跟住就剔翻我哋要加出嚟嘅 Apps。咁通常聲迷影球啦、背景影視啦，同埋仲有外牆，咁啊 DNS 都剔埋佢。咁記得要撳個確認，因為如果你唔撳確認咧，佢係唔會加出嚟嘅。撳確認再撳 OK， 咁你先可以將呢個 App 加出嚟。好啦，咁安裝嘅 Apps 呢 part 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好，下邊我哋睇睇影迷星球。影迷星球咧就分開上邊唔同嘅節目分類，同埋下邊內容分類，然後再上去個頂嗰度有個設定，我哋睇睇個設定。呢一個歷史啦，就係你睇過嘅嘢就會擺喺呢度。收藏咧就係顯示你收藏咗嘅嘢。咁下邊網絡㗎呢啲唔需要理會。語音設定咧就有需要搞嘅，撳入去喺呢度撳粵語。咁到時呢個咪呢個位置，你撳住佢就係廣東話啦。充值咧唔係要你俾錢。呢度係一個帳號轉移嘅地方，你撳入去，咁跟住用手機 scan 右下角嗰個掣，然後當你裝完個 Apps 之後，再用手機 scan 翻帳號轉移，咁你就可以喺電話裏邊睇。咁呢個功能係 support iPhone 同埋 Android 機都 OK 嘅。咁同埋佢嘅綁定咧就唔需要每一個月都要掃一掃。但如果你要轉 device 嘅話，你要 log out 再登入。下邊我哋睇下佢嘅直播功能，撳入直播，撳 OK 咧就會有節目表出現啦。喺左邊呢度，佢分開好多唔同嘅分類，我哋簡單咁樣立一轉俾你望望。就咁多個分類，咁啊跟住睇埋回播，譬如試一試 CTV1，揀中之後，跟住移翻過嚟右邊呢度，就有7日。譬如我哋揀翻7月22，譬如呢個節目，撳入去，再撳多次就會放大個畫面。嗱，放大咗啦，再撳 OK， 要撳呢一個，等佢喐，然後你先可以飛前，譬如飛過嚟呢度。要記得係要用呢一個咁嘅箭嘴，先可以做到飛前飛後嘅。咁啊，跟住點播呢？譬如我哋撳入電影，喺呢度我可以用呢個咪去揾嘢，撳實佢，變形金剛，咁就幫你揾出嚟啦。Walking Dead。中英文都係識聽嘅，因為之前我哋已經教咗廣東話嘅，咁如果用國語得唔得呢？變形金剛嗱，其實都 OK 嘅，因為嘅語音功能而家都係非常之強大。你總之用你想講嘅語言試一試，揾到就用，揾唔到呢就自己喺呢度揀。咁同埋呢度仲有個過濾，撳入去過濾。喺呢度可以譬如揀中國2026，
咁啲影片咧就會幫你篩選出嚟啦。咁同樣我哋都可以揀翻粵語，咁廣東話嘅嘢咧就幫你 save 出嚟啦，就非常之方便嘅。如果你唔用過濾功能，就喺下邊呢度揀翻你唔同嘅分類。咁常見嘅我哋會見到呢一啲分類啦，譬如 Netflix 啦、迪士尼啦，佢都幫你分別攞咗出嚟呢度俾你揀噶啦。電視劇撳入去，同樣嘅操作方法。咁跟住分類喺呢邊啦，亦都會有一個 Netflix 同埋一個迪士尼兩個分類，咁亦都喺呢度揀嘅。下邊我哋試下播放嘅效果，我哋入去電影，揀套 Netflix 嘅電影試一試。譬如就呢度。喺呢度上邊咧，我哋可以撳呢詳情，呢度可以望下套戲主要睇啲咩嘅。呢個就收藏啦，呢個就返回，呢個就 full screen 啦，撳入去。嗱，喺呢度我哋撳左右，就可以將個影片飛前飛後嘅。嗱，撳落下邊呢度有個設置，就可以俾我哋揀配速、解碼，通常我哋就硬解就得啦。跟住影片比例，如果有字幕嘅，就喺呢度選擇。撳返回就係離開。如果要暫停咧，就撳一撳 OK。再播咧，就再開始。唔睇咧，就撳呢個返回。咁一路就走返出嚟。如果你要睇翻之前嗰啲嘢咧，就撳一撳上，去翻個人中心，跟住呢度有個歷史，咁就可以揾翻你睇過嘅嘢。咁你再撳翻入去，佢就會接住你播到嗰個位置繼續播。好，咁呢個就係播放嘅功能啦。好，而家我哋嚟同大家講解呢個遙控器嘅功能。首先呢個遙控器係有夜光嘅。嗱，而家咁樣傾斜少少，撳住呢兩個掣，見唔見到佢着咗燈？再撳多次，嗱，熄咗啦。就係返回掣同埋 menu 掣，同時撳一下就會着咗燈啦。再撳一下就會熄咗。咁呢個就係一個夜光功能嚟嘅。咁啊，跟住上邊呢度仲有4個快捷鍵，撳一下佢就可以俾我哋揀一個 Apps。譬如我哋揀影迷星球，撳一撳 OK， 咁啊轉咗啦。咁你再撳一下呢個1號，佢就會幫你快速咁樣打開呢個影迷星球。撳返回，退出先。咁2號掣都係一樣，撳個2，然後再揀個 Apps。譬如我揀背景影視，咁你撳個2，就會打開背景影視啦。咁點樣去轉換佢哋嘅功能呢？長撳，譬如你想轉換個1，長撳個1，佢就會嚟翻呢度。咁你再揀翻你想要嘅功能就得啦。即係譬如你想1都係背景影視，咁就揀咗佢，再撳個1，咁佢都係會開啟呢個背景影視。咁後邊3、4都係咁樣用。咁同埋呢個遙控有個飛鼠嘅，撳一撳呢個掣，你就會發現佢多咗個 mouse 出嚟，就可以咁樣用啦。再撳一撳就唔喐啦，變翻上下左右。咁如果你撳咗個飛鼠呢，再撳上下左右都係得嘅，不過就會有啲亂。咁啊，最好你用上下左右嘅時候就唔好用飛鼠。
你撳咗之後，呢個飛鼠咧仲會喺度停留一段時間嘅，咁先會走咗，係正常嘅嚇。嗱，我哋下邊講下呢兩粒掣，撳住佢。今日天氣點啊？呢個就係 Google 助手。咁隔離呢個咧係語音掣揾嘢，咁佢嘅用法咧一定要打開喺個影迷星球入邊用嘅。變形金剛嗱，就係咁樣揾出嚟。呢兩個嘅唔同之處就喺呢度啦。咁同埋個遙控器咧嘅插電位咧係 Type-C 頭嚟嘅，佢配合嘅一粒係仲有呢粒接收器，咁樣為之一 set。咁如果唔見咗呢粒嘢咧，咁呢個咪就用唔到嘅。但你控制部機對住佢都仲可以喐，因為紅外線移開咧就喐唔到啦。咁所以呢粒接收器咧，我哋係要插翻喺部機入邊嘅。咁樣我哋唔使對住佢都撳得到，同埋先用到個飛鼠功能嘅。如果冇咗呢粒嘢，連飛鼠都用唔到嘅。好，咁呢個就係遙控器嘅功能啦。好，下邊我哋就快速總結到呢部機啦。呢部機係有直播、回播、點播同埋語音功能啦，遙控器有插電功能啦，跟住遙控器有飛鼠功能啦，手機版係支援 iOS 同埋支援 Android 啦，並且係冇期限啦，同埋有一個實時字幕翻譯功能。不過呢個功能我哋試過，目前麻麻地，我哋就冇出片講。咁如果以後佢好啲嘅，我哋再講。而家就當佢冇。咁如果你唔一定要 AI 去改善呢個畫質功能，唔需要1000M 嘅 LAN port 咧，咁青春版咧就 OK，抵用啲嘅。好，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拜拜。